喂，华哥，依家通咗关，系咪啲生意好翻啲咧？一般人谂法啦，如果系好嘅，就唔使有啲金标低过半价卖啦。系啦，咁其实原来一啲都冇好到啊，因为啊，即系预期嘅吓、啊，通完关啲标啊，会多啲吓、啊、国内人嚟卖啦。其实就唔系一个咁嘅情况，反而系好多人咧，就算包括本地人咧都。出外啊，出外花費啊，所以搞到咧，我哋標行咧，其實都幾惡劣嘅。應該比疫情前更惡劣啦。係啊，咁啊，不過嚇、啊，唯有一飯咧，就好似喺度死灰復燃喎。最近好似睇到好多 YouTuber 又出嚟講撈啊，又話趁低吸納，又話抵啊，又話保值呢啲咁嘅東東喎。阿華哥，我哋又係時候去提醒大家啦嚇、啊，當年發生嘅故事啊。咁當然啦，如果要炒價嘅，咁你接貨嘅，咁一定係接火棒啦。因為個公價都未去到你嗰個炒價，你點會諗住會賺錢啊？嗯，當年人哋買撈點解賺錢咧？仲有折啊嘛，跟住擺咗。十零廿年後，隻標已經升咗上去啦，加價，咁樣咪賺錢咯。係啦，再加上出面一大班人喺度吹啊，喺度炒啦、啊，咁啊將佢炒上去，全部都係人為嘅。咁啊，你試想一隻普通三針嘅六圈六面啊，點值嗰個炒價啦？總之係點度點計，你點講係一隻普通嘅鋼不鏽鋼錶，點會貴過金錶啊？咁因為你呢啲。如果不是因為撈歷史，是乜都不值的。是啦，咁基本上就是受呢些嚇、啊、人去吹虛啊、吹捧佢啊，又神化咗佢啊，又話保值啊，根本全部都是人為的，所以再一次提醒大家啦，炒價嘅標點平啊，或者點話抵啊，你都不要信佢哋呢啲。謊言啊！咁當然係謊言啦！你今日睇下啲個樓市同埋啲股票，仲要比喺疫情嘅仲要低。咁你有乜可能？你一隻咁嘅又唔係必需品，會仲有炒價咁離地啊？係啦，其實依啲全部都係嚇睇中人類啊貪婪嘅心。咁一定係貪婪啊！一隻錶我都話啦，如果照公價賣。我哋做零售啊，都賺到笑啦！係啦，你仲要俾個炒價佢？係啦，咁啊，好啦，咁啊，翻嚟我哋今日依條片嘅推介啦，我哋特登就揀咗幾隻牌子，有嚇、啊、有啲特色嘅款式啦，同埋有啲緊係筍嘅價啦，咁希望大家啦，依個週末可以嚟支持一下利昌錶行啦。咁啊，如果有跟開我標誌大人呢個 channel 嘅朋友都知道啦，我哋一貫嘅信念啦，同埋作風啦，嚇、啊，亦都係盡量去揾啲筍嘅嘢先至嚟介紹俾大家嘅。咁啊，首先啦，早兩日香港早晨我都有同大家提過呢一隻 Delma 嘅 Titanium 啊，咁佢後面嘅 model number 正係啊，大家見唔見啊？00852啊，正係一個香港限量版。系二百隻地區區號係係啦，咁啊佢有一隻我戴緊呢隻就漸變藍啦，佢仲有隻漸變綠嘅，鞋聽殼同帶好輕身，咁啊有500米嘅防水啦，夜光梗係強夜光啦 ，OK， 咁啊可以轉嘅一個 rotating bezel 啦 ，screen cloud 啦，有 day 啦，咁啊呢一隻公價。公價就13900，依家嚟槍一個筍價啦，9000蚊咯，係9000蚊嚇就可以買到一隻咁有質素嘅 Delma， 亦都係做潛水錶為主啦，亦都係對依片海洋做咗一啲啊保育嘅工作嘅嚇、對一啲 blue shark 啊嚇啲追蹤啲鯊魚啊，同埋去做啲海洋嘅研究嘅工作嘅，咁啊好有意義啦。咁9000蚊一隻瑞士嘅潛水錶係好抵支持。係，咁確實而家出呢隻就香港嘅限量版，咁200隻，即係每個顏色，咁確實好有代表性啊。係啦，咁啊呢隻泰聽嚇漸變綠。
同漸變藍都有現貨嘅，希望未睇過呢隻潛水錶嘅朋友可以落嚟嚟昌錶行啦，攞上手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咁我哋買咗嘅朋友其實好多都同我哋講翻啦，戴上手好舒服，係啦，好舒服，9000元可以買到一隻咁嘅質素嘅瑞士潛水錶 Delma， 係啦，亦都係一隻香港限量版啊，852。OK， model number， 咁啊，第二隻想同大家推介，當然係馬生呢隻，陶瓷嘅紐通嘅 Skeleton 啦，咁啊，之前我哋條片一出啦，因為個數量都好少，亦都快賣曬，咁呢幾日馬生都為大家再砌咗幾隻，佢仲有啲。殼同帶啦，因為確實紐通嘅Miota玉咧，就算其他牌子裝落去，即係好似香港品牌啊，或者其他品牌咁，都唔平啦，1900元。咁啊，依家賣緊幾錢？1900啊，真係。係啦。仲要帶殼都係陶瓷。係啦。咁當年因為有啲死英錶出嘅呢個牌子都。咁都1000多元嘅啦，四英錶都要。咁啊，今日呢只嚇機械錶啊，你睇鈕空，大家見唔見到入邊嚇個機芯嘅喐動啊嚇，幾有動感啊嚇。咁啊，幾正嘅呢只黑陶瓷同白陶瓷，之前黑陶瓷冇貨啊，馬生呢幾日都砌多幾隻落嚟啦，希望大家嚇可以支持下1900元，1600就係我哋呢只，係啦，華哥戴緊呢只，啊呢只帕特菲利唔係呢只 Time First 四個顏色面啊，1900元啊，呢只就1600，華哥嗰只就1900，有四個顏色嘅，可以落嚟睇下嘅嚇 ，OK， 咁啊第三嚇想同大家推介。當然是我呢只柏高的 Luminium 啦。當然啦，呢只絕版機芯咁，而家咁啱柏高又有隻咁嘅款嘅限量版，係咁好難得噶啦。咁啊 ，Luminium 機芯啦，手上鏈已經係最後一批啦，少數量嘅黑同白未賣嘅朋友或者未睇過嘅朋友，可以落嚟嚟昌錶行即刻帶去翻屋企啊！咁啊，當然都有好多朋友係賣咗啦，有啲甚至乎係一黑一白都擁有，好值得收藏嘅。係，因為確實有啲嘢消失咗就冇㗎啦。係，即係好似呢副機芯，就算你今日Omega 都已經轉咗，都唔係呢個咁嘅設計㗎啦。係啦，係啦，舊版嘅，真係。咁啊，到最後嚇，同大家又睇一下啦，呢個。鐵巴近期都好好賣嘅一隻 Omega 系列啦，因為絕版啦。藍色面仲有冇？得翻布帶啊。係啦，布帶都賣曬，都係得翻一隻啫。最後一隻藍色面嘅布帶啦，當然你睇個面啦，啲紋啦幾靚啊嚇。即係去嚇。係，如果係玉落呢副8800嘅玉，咁確實如果而家特價25000嘅鋼帶。如果擺喺其他系列嘅，基本上唔止呢個價㗎。咁計啦，咁佢本身嘅公價係40000多嘅，咁當然因為我哋呢度有個超筍價，所以先至係25000可以帶隻鐵霸翻屋企啊。咁啊，黑色面仲有一隻鋼帶，係啦，一隻咯。係啦，咁啊，你見到呢個黑面鋼帶同藍面布帶都係各剩翻一隻啦。咁呢隻灰色面嚇都有少數量嘅，少量嘅嚇，咁啊大家可以嚟。戴上手嚇，咁啊，佢依個隻係墨底嘅 ，OK， 8800機芯啊，咁啊個夜光非常之強勁嘅嚇 ，show 俾大家睇下係啦，啊個夜光係非常之強夜光嘅，好靚嘅嚇，咁啊週末嚇有時間落嚟嚟昌錶行支持下啦，咁啊隻隻牌子都要大家支持啊，係啦，因為。每一隻牌子都代表佢一個行啦，或者係一個 supplier 啦。咁啊，如果你支持佢哋，佢哋先至有動力同埋有子彈繼續為大家再搬多啲靚嘢翻嚟俾大家啦嚇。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嚟昌錶行同埋支持我哋推介啲牌子啦。OK， 拜拜。拜拜。
咁啊，都好耐冇送禮物啦！大家見到我面前有三個平安包啊！哇，呢啲平安包真係好受歡迎噶，因為咧嚇好硬淨嘅一個 material 啦，打開就可以擺一隻錶，幾大隻錶都可以擺得落啦嚇。啱啱呢個位凹咗落去嘅，呢度都凹咗落去嘅。咁啊，唔好當睇我啲片係流嘅先得噶。今條片如果睇到最後，當然睇到呢段啦，有三個平安包。邊個下依條片一出啦？頭三個入嚟嚟槍標行，只要講一句標誌彈，就送一個平安包俾你。三個送完為止。OK， 多謝曬，拜拜。